用盡我心中百劫，千錘百煉，斷出我萬丈豪傑。這歲月幾夫妻，家將破，國將傾。逝水一劍，挑夫為情。1840年，大英帝國為咗保障自己嘅鴉片利益，恃住船堅炮利，公然向中國發動咗侵略戰爭，揭開咗中國近代史悲壯慘烈嘅一頁。本片以鴉片戰爭前後做背景，描述男拳王林海南喺呢一個大時代嘅一段經歷。喂，燕燦，起身做嘢啊！咦，佢哋賣乜嘢啊？賣自己啦，行啦！俾錢啊！哎，行開！哦，大爺，你嘅，好識行啊！當兵當咗10幾年啦，依家朝廷都唔要我啦，呢啲兵器兵服我都唔要啦。嚟啦，求其俾個價我，拎晒佢走啦！喂喂，睇睇啊，有得傾噶。諗清楚啦吓，今個月啊算係咁噶啦，今晚記得嚟啊！彩啊，邊個都唔會招呼，淨係等你嘅啫。以前呢度好順噶，記得要試下。唔使等今晚，我翻去交完數即刻嚟啊！叮得鈴得叮得鈴得叮得鈴得叮啊！表老大啊，咁快走啦，食得2口添啦。夠啦，聽日仲要出遠門啊！哦，聽講林則徐禁煙禁得好犀利喎，以後我都未必有機會嚟啦。哎呀，你放心啦，我哋老闆同官府入邊嘅大人物啦，關係好好噶。希望係咁就好啦。好啦，咁你慢慢行咯，啊，記得早啲翻嚟啊！哎呀，伍老闆嚟咗啊，斟茶。睇嚟今晚你哋生意都唔錯。係啊係啊，聽講林則徐禁煙。仲禁得好犀利添噃！林則徐係啊，我就唔怕佢啦。中國4000幾年來，試問有邊個做官嘅係唔中意錢嘅？我相信林則徐亦都唔會係例外嘅。咁又係。有刺客啊！保護林大人走先。
多謝英雄相救，請問高姓大名呢？在下林海南係廣佛鑄造廠嘅老闆。原來你就係南拳王，你間廠出嘅兵器同你嘅功夫一樣咁出名啊！過獎過獎。快啲，快啲啊！小人嚟遲，令林大人受驚，請賜罪。我呢次南下奉命禁煙，竟然被行刺，呢度四周圍烏煙瘴氣，無法無天。你身為朝廷命官，點做嘢㗎？你邊度？你睇下。好味。咪個掛住食啦，小姐到㗎啦。邊度有咁快到啊？老闆嚟幾多碗啊？喂，福伯啊，我哋翻嚟啦！係咪咧？小姐到啦。喂，嚟，小心啊！死啦！又會咁熱嘅，見走啲食埋先啊，唔好晒。福伯，小姐翻嚟啦。阿爹咧？哦，老爺最近好忙啊，欽差大臣嚟咗，佢係忙於搞禁煙嘅事，所以咧咪唔得閒嚟接你啦。表姐。明英幾年冇見，一見你又喺度食緊嘢啊！你睇你啊，食到成個包咁啦！你睇下你啊，着到鬼五馬六啊，仲戴埋鎖鏈添啊，古靈精怪！哼，呢個係陀錶，要嚟睇時間嘅。哇，好得意啊！本來咧準備送俾你嘅，而家慳翻啦。唔好啊！小姐啊，好中意啊！行得噶啦。我嬲啊！表姐啊，唔好嬲啦，當我講錯嘢咯。俾我啊！睇下點先啦。如果再係咁樣發展落去，中國人遲早會變晒煙民同埋病夫。哼！唔止咁啊，其實洋鬼子對我哋虎視眈眈，遲早實有事啊！我哋嘅兵力點啊？我哋兵工廠出嘅軍火，唔係太好。爹！哦，翻咗嚟啦！伯父，爹啊，做乜唔去接我船啫？我有事同林大人商量啊嘛，叫林大人啦。林大人，坐啦。我哋10年同窗，又一齊做官，我同林大人係亦師亦友啊。係風雲啊？有冇帶啊？帶咩？炮圖係嘛？梗係有啦。仲有咧？你話禮物？你唔接我船，唔俾。唉，好啦，唔好阻住我同林大人傾偈啦。林大人失陪啊！炮圖係用嚟參考人哋嘅技術，提高我哋自己嘅質素。不過以我哋兵工廠嘅規模，我怕廣佛鑄造廠點啊？可唔可以幫到手啊？得就得，但係唔知林師傅肯唔肯喎？去拜訪下佢啦。師傅。阿哥，唔好玩。師傅。師傅。師傅，你過嚟睇下，把刀好利噶，呢把刀我練咗成100次噶啦，好嘢嚟噶。把刀仲未得嘅。師傅好嘢，師傅，你睇師傅幾犀利！嗱，我都話咗噶啦，我把刀使得咧。你睇，咁樣嘅刀點用嚟打仗？師傅，我已經冇晒計噶啦。個人有腦就唔會冇計。喬生，師傅，將我喺佛山帶翻嚟嘅嘢攞出嚟。哦。肥波，師傅，同我準備香同炮仗。係。
今日我就教你哋做一把五行八卦刀。宇宙歸五行，人體有五臟，萬物造化都離唔開金木水火土。刀雖然冇生命，但係只要將五行之氣打入把刀度，就可以令把刀同人一樣有經脈。肥波，師傅，綁5個炮仗喺支香度，我哋要喺炮仗爆完之前完成佢。阿旭，點火？係，師傅。真金不怕紅爐火。樹木燒不盡，刀劍入乾坤。師傅，水銀瀉地，無孔不入。好嘢，師傅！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大人，到啦。哇，好大喎間廠，咁大間廠點解冇人嘅？不如入去睇下咯。阿關，你留喺度，我同關大人入去啊。係大人。阿旭，繼續升火。寶刀，好嘢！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唔敢當，關大人、林大人，你哋過獎啊！呢把刀你中意嘅，我送俾你。啊，多謝。呢次我哋嚟係有緊要事同你商量嘅。咁樣啊，好啊，請入邊坐啊。嗯，肥波斟茶。係，請。哦，請坐。請。兩位大人嚟穩在下，唔知有乜嘢事呢？係咁嘅，林大人初到廣東微服出巡，俾人行刺，好彩林師傅相救，所以特登嚟多謝你嘅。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兩位大人實在太客氣，我路見不平，拔刀相助啫。而家國家內憂外患，鴉片毒害民生。如果民間多啲你咁嘅人，國家就有希望啦。飲茶啦，請茶。請。肥波啊，你出去先。我都想出去行下，成隻馬騮咁。肥波，你帶呢位小姐出去四圍睇下。哦，呢邊啦。兩位大人太抬舉在下啦。而家啲洋人對我哋中國嘅野心好大，佢哋船堅炮利，而我哋嘅兵力懸殊，萬一打起上嚟，真係不堪設想。我個女鳳雲由外國帶咗張炮圖翻嚟，想請你哋幫朝廷鑄造大炮，同時成立民團。我只不過係一介武夫，平民百姓，對西洋嘅技術更加少接觸。如果要肩負咁大嘅責任，我怕會辜負兩位大人對我嘅期望。林師傅，國家興亡，匹夫有責，我睇你唔好推辭啦。師兄，你幾時走啊？過2日就走。
嗱，你睇係咪好好打咧？點啊？你都玩啦！你係做乜嘢？師叔，同類相殘何苦呢？放咗佢哋。係師叔啊，佢咧係同林大人、關大人一齊嚟噶。哦，係啊，我哋係帶炮徒嚟呢度做大炮噶。阿彌陀佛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師傅唔該快啲啦，佢俾蛇咬親啦，快啲救佢。係咁，抬佢入去先。師傅，師傅，有人俾蛇咬親，師叔叫你快啲去啊！兩位大人，失陪一陣。撳住穴位，唔好俾呢度擴散啦。蛇毒攻心，肥波，師傅攞隻碗嚟。哦，撳住個頭。好彩嚟得快，佢而家穩定咗，好好照顧佢。林大人、關大人，等我嚟介紹，呢位我師弟尋空，我哋自細一齊喺少林寺長大，後嚟我落咗山設館行醫，佢就皈依佛門。佢呢次係嚟幫寺院住個同宗。哦，幸會幸會，我都唔阻你啦，我哋走先啦。行啦。林師傅請留步，照顧病人緊要啊！請，阿旭、肥波送客。係，請。而家情勢緊急，唔可以再等，立刻組織民團，加緊訓練。好，你哋要住大炮啊？係。呢種空氣塗炭生靈，罪孽深重，唔通你忘記咗師傅嘅教誨啦咩？先師嘅教誨絕對謹記，不過國若破則民殘，家若破則人亡，洋人對我哋嘅威脅好大，我點可以坐視不理？塵世上眾生皆可成佛，又何敵可言？阿彌陀佛。呢個係呢一隻唔係紙老虎，喺城門口殺唔到佢，而家就麻煩。理得佢係貓啊，抑或係老鼠啊？反正做人都係為咗錢啫嘛。只要你出得起錢嘅，保證有人為你賣命。我哋呢個月運數好多錢，你想分錢，搞掂冧得除先啊！呢個問題好容易解決啫，不過你哋要配合我。你瞌眼瞓啊？扶穩啊嘛！唔好意思，再嚟過。3更啦，頂唔順啦，飲杯茶先。
師傅，佢瞓覺喎。而家好夜噶啦，你哋去休息啦。哦，咁你咧，師傅？我要研究下呢支手提炮。師傅，鬼佬支炮咁大，我哋支炮咁細，夠唔夠人哋冚㗎？誒，話你懵啫係懵啦，楊貴支嘅炮咧就大而無當，而師傅嘅炮咧就短小精幹。多嘴啦你，大有大嘅好處，細有細嘅優點。我呢支炮靈活好用，又攜帶方便。係嘅係嘅。師傅啊，咁我哋瞓先啦。係啦。哦。嘿，師兄啊，等我嚟啦。哦，唔該。喂，阿玉，我托10幾轉啦，輪到你啦。唉，尋晚做炮做到3更半夜，翻到去洗下衫沖下涼，搞到天都光晒，先至有得瞓啊！鐵打嘅咩？今朝唔使放葫蘆咩？誒，葫蘆？咩葫蘆啊，師兄？肥波，今朝佢係咪同你捉蟋蟀啊？嗱，肥波，俾個機會你啦，而家師兄頸渴，快啲沖壺茶嚟飲啦！快馬啦！咁仲使唔使攞啲嘢嚟食啊？飲食飲親梗要食噶啦嘛，仲使講嘅？快啲啦，白痴！白痴，你個白痴啊！喂，肥波啊，叫你沖茶，你行出街，而家叫你遊魂啊！廚房裏邊咩都冇啊，咁要去街度買咯。咁你唔好等我哋食完飯先翻嚟啊！得啦，成日都要我周圍騰，仲話要我食飯前翻去喎，我就偏偏食完飯先翻。肥波，吓咁啱嘅？我哋你講啦，我哋嚟揾你哋嘅。係咩？咁一齊行咯，行啦。喂，肥波，你搞邊科啊？做少少嘢都慢吞吞嘅。請關小姐，你哋嚟咗啊？請坐，請坐。坐啊，乜咁錯檔啊？梗係請人入去坐啦，呢度咁污糟。唔使啦，我哋攞啲糖水同埋點心嚟俾你食嘅。關小姐咁客氣啊？小意思啫。林師傅咧？哦，師傅喺書房，我同你叫佢出嚟啊。唔使啦，我哋擺低就走噶啦。坐多陣添啦，一場嚟到，肥波你仲唔去？去咩？人哋都話走咯。攞碗出嚟啊！好啦，我去啦。關小姐，師傅，林師傅。咁錯檔啊？講咗師傅。係啊。隨便坐。肥波，斟茶。講咗啦，師傅。我哋攞啲糖水同埋點心嚟俾你食嘅。關小姐咁客氣啊？講咗啦，師傅。小意思啫，你哋做炮好辛苦噶。你言重啦，關大人睇得起，委託我哋做炮，實在榮幸。講咗未啊？你哋師徒嘅感情真係融洽喎。係啊，師傅對我哋不知幾好啊，好似親兄弟一樣噶。係啊，好似你對肥波喬三咁冇大冇細。碗嚟啦！嚟，一齊食啊！好啊！我煲咗咁耐，要食多碗噶。一講到食就冇晒儀態，失禮人啊！嚟，食得噶啦。等我嚟，得噶啦。食我呢碗啱食噶啦，食啦，試下呢碗啦。好，食我呢碗啦，呢碗好味道啊！食我啦，客氣噶，試下啦。嚟啊！唔該晒，吓，俾你啦，你食先啦。林師傅，唔該。係咧，嗰日你咪話去捉蟋蟀嘅，有冇捉到啊？有，不過好耐冇玩咯。好耐？幾日都算好耐嗎？玩物喪志。林師傅啊，我哋都要翻去啦。留多陣添啦。阿添執嘢。等我哋嚟。唔使啦，過2日我阿爹生日，到時咧你記得一定要早啲嚟喎。一定嚟。我哋走啦。好聲行喎。唔好唔記得啊！記得。一定要嚟喎。再見。再見。再見啦，再見。阿旭啊，師傅係唔係要我送客啊？扎馬，扎九炷香。肥波，你都係。
阿昌啊，爽手啲啦，啲人客就到噶啦。唉，得好快噶啦。添啊，你過去幫幫小姐手啦。哦。小姐，等我嚟啊，等我嚟啊。睇住啊，小心啲啊。得啦。啊，真係好得意喎！仲好香添啊！香香聲大吉利是啊！快啲咧，口水講過啦。係。表姐啊，一陣間林師傅係咪帶埋啲徒弟嚟舞獅助興啊？好衰噶！快啲講啊！你究竟睇中咗邊一個啊？林婆姐你啊，乜你唔係十月解菜啊？你仲講？喂，皮包，起身啦，咪玩啦！過嚟，大家聽住，今日係關大人做壽，你哋要醒醒定定，規規矩矩，知道嗎？知道。起鼓，爹啊，快啲嚟吹蠟燭啦，然後咧就黑埋眼許個願，好靚㗎。你真係古靈精怪。快啲啦！呢啲梗係令千金喺西洋學翻嚟嘅，真係夠晒特別咧。冇辦法啦，呢個寶貝女自細就冇咗娘親，俾我縱壞晒。佢中意點咪點啦。好啦，我就許個後娘嚟管住你啦。話知你啦。啊，林師傅嚟咗，喂出去。你哋嗰邊準備。係。呢邊。關大人，恭喜關大人，恭祝關大人身壯力健，咁就係國家之福啦。多謝，請到入邊坐啦。關大人請留步，向關大人祝壽。係。關龍，林師傅佢哋好有你心噃。林師傅好特別，你實在太好氣啦！少少意思，大人唔好見笑。關大人真係熱鬧啊！關大人今日做壽，點解唔俾張請帖我哋啊？不過今日係大喜日子，我哋顛地先生話一定要嚟，祝關大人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啊！回家招呼客人。係老爺，兩位先生請，請坐。管家。呢份禮物係俾關大人。哦，多謝。阿爹啊，應該要採青噶啦。好，阿添，攞個雀籠去後院。呢隻雀唔嚇得噶，嚇親就唔識唱歌噶啦。我個女走咗咁耐，全家就咗陪住我噶咋。關大人，請點正。好啊。開始。請。點左精觀百態，點右精定世情。點額頭靈彩現，鴻福齊天壽連連。去！好嘢啊！呢啲好嘢唔人好嘢，兩樣都好
你講肥波添，唔係咩？中頭乜嘢啊？等多陣呢晚。林大人，顛地先生想同你傾下。道不同不相為謀，有咩好傾？林大人唔好誤會，係善意㗎。請。校長就嚟燒完㗎啦！林大人啊，顛地先生話今日係初次見面，少少禮物請你上。放肆！則徐話唔同你合作，佢一定要禁煙。咩話？佢夠膽捅我裝隊？哼！King. 起身啦！總警官，起身，周圍收啊！我哋起身！哎呀！快啲！打死啊！哎，仲差啊！我走！行啦！行啦！快啲！而家咩環境啊？仲喺度玩，快啲走啦！哎呀，伍老闆嚟咗啊，坐啊！嚟，飲茶啊！係咧，生意點樣啊？哎呀，鬼影都冇隻啊！拉乜嘢啊？拉俾鬼聽咩？哎呀，你唔好拉啦，手啊！唔好嬲啦，我幫你趕走晒佢哋啦。去嗰邊收，係。奉林大人之命，要查封你哋嘅煙館。哎呀，咁點算啦？全部搬走。係。跟我去第二度。係。哎呀，唔好攞我煙啊！仲差好遠，要繼續苦練落去。係嘅，繼續苦練。操拳啦！
水轰轰涌进我心中百劫，千锤百炼断出我万丈豪情。这岁月几风起，家将破，破将倾。是谁一剑挑不为情？呀！水轰轰涌进心中百劫，千锤百炼断出我万丈豪情。这岁月几风起，家将破，破将倾。是谁一剑挑不为情？我哋練武之人應該以德為本。我哋練武為咗乜嘢？為國為民，國海堅強。你哋有咩事啊？余大人，咩事要勞煩你親自嚟啊？我奉欽差大人之命，請顛地先生跟我翻去。我哋大人出咗去噃，咁樣循例都要守一守嘅。隨便守。大人，咩都守唔到喎。咁，收隊翻去。收隊，快啲！企定啦！余大人，我哋幫你捉到個鬼佬啊！你哋係咩人啊？我哋係林海南屬下嘅民團。佢帶住鴉片化妝偷走，俾我哋喺江邊截到。大人，小心你頭頂嘅烏紗帽。點樣處置顛地先生係我哋官府嘅事，你係幫顛地鬆綁。我實唔會放過你哋。今次我哋民團立咗大功嘞噃。係啊，我哋成立民團係為國為民啊嘛。咁我哋今次咪有埋威啊？梗係啦，我哋捉咗個販毒嘅鬼佬，幫手禁煙除害，睇怕今次都要加官進爵咯，進爵？咁係咪即係要大餐一餐啊？係啊，除咗食嘢同瞓覺，就冇嘢識諗噶啦。我日日都會諗好多嘢噶，不過唔知點解咧，諗完就唔記得咗噶啦。係啊，你成日都諗住點樣食啊，點樣屙同點瞓啊嘛。你笑我？你好，玩乜嘢？民以國為重，國以民為本，做少少嘢就諗住回報，點成大器？大人到。你同我一齊上去啦。係，林大人。大家請起。謝大人。可以開始燒煙嘅啦。開始啦。開始燒煙。
人呢次真係俾你收服咗啦。冇咁簡單。我知道讓人有所行，可能由虎門攻入廣州。天龍，你準備出手虎門啦？係，大人。請查。義律先生，我諗唔可以再拖，你又冇能力處理。我有個辦法，好有效嘅，就係逼你哋英國政府向清廷施加壓力，就話林則徐徇私，損害兩國嘅共同利益，到時咯。冇錯，都係中國人識得對付中國人。聽住，假如唔成功，我就會開炮打入光州。英國嘅茶，只有英國嘅狗先至識欣賞。好正啊！師兄，你哋喺邊度嚟啊？我帶佢哋去睇湯老虎，點知跌咗落去。阿彌陀佛！呢幾位小師弟入咗佛門先至係幾日，尚未調教。你身為佛門子弟，點可以帶佢哋睇埋啲咁殘忍嘅事呢？我快啲帶佢哋淨身，然後閉門思過。係，行啦。嚟啦，快啲嚟抹身啦，跟住冷身啊！快下，等哥哥幫你抹面。啲村民殺死咗隻老虎，係咪犯咗殺身之罪啊？但係老虎又食人嘅，咁究竟邊個啱啊？世事對錯難定，你哋而家年紀仲細，等你大個咗之後，咁就自然會明白噶啦。咁老虎食人，人殺老虎，好應該啊？點解要等大個先明啊？阿彌陀佛。明心悟性，陳浩，你悟出咗啲乜嘢啊？師父，弟子唔明白。近日有猛虎危害村民，如果弟子在場而唔殺猛虎，咁罪孽應該歸於邊個？罪孽歸於猛虎，但係見死不救，罪孽更深。師父意思係，路逢險處難迴避。事到臨頭不自由，佛家有云：我不入地獄，誰入地獄？陳浩，千祈唔好固執啊！肥波，我都話啦，呢隻棺材釘咧吓，係你，你冇事嘛？追啦！好。知啊。你睇下，佢哋師兄啊，究竟咩事呢？我點知啊？聖旨到，聽講林大人被貶啊！啊！快啲話俾師傅聽。聖旨到。
林則徐於廣州期間處事不當，即日起削奪其欽差大臣之職，發配邊疆。謝主隆恩。搞掂之後就開飯啦。哦。阿旭，肥波，去邊嚟啊？而家咩時辰啊？趕翻嚟食飯啊？師傅啊，我哋食咗噶啦。而家你哋放假咩？隻手做咩啊？冇嘢。冇嘢，放開隻手。又同人打交啊？快啲講啊！唔講啊，罰你2日冇飯食啊！我唔小心撞到啫嘛。撞到？額頭係瘀咗，條頸紅晒，點撞噶？撞多次俾我睇下。仲唔講啊？連覺都冇你份。師傅啊，佢點同人哋嘈起上嚟咧，我就唔知啦。佢點俾人打咧，連佢自己都唔知。俾人點打都唔知，出手都唔輕，外皮唔係太重，但係傷入經脈。你到底得罪咗邊個啊？冇啊，一男一女古古怪怪咁喎，佢撞見我啲嘢咯，咪同佢理論下咯。點知我未講完咋，就搞成咁啦，根本就睇唔見佢點出手啊！異域邪教，師傅啊，佢醫唔醫得翻啊？唔死得嘅，用百花釣魚散敷下就得啦。係，師傅啊，我哋啱啱想還手咋，就見到朝廷有聖旨到啦，送去林大人公堂噶，聽講要貶林大人啊！小人林海南叩見林大人。林大人息怒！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我本為民，為何奸人當道？大人，我已非官，還守定中間。林大人請恕無法。大人令我定中間，禁煙除學莫等一下。單身不怕夜妖之，跟三下一旁，風搖刀哭，相跡無仇月應斜。